大家好，我係九叔，嚟緊呢就會由我帶團1連20集，同大家睇下東京同埋周邊地區有乜好玩啊！今次九叔返鄉下嘅行程足足成3個禮拜啊！行程嘅前半段係自肥 fat 遊，後半段呢先至係認真冇取材話題景點嘅。所以前半段嘅行程呢就會有九嫂同埋團友友情客串演出嘅，先介紹翻我哋嘅團友啦。咁佢哋都會叫翻我做西灣河書物家嘅。呢個系列嘅第一集先介紹翻我哋喺東京上野住足7日嘅酒店式公寓 Mimaru 上野東。揀酒店式公寓嘅原因係因為我哋4條友全票通過，想住得有屋企 feel 啲啊 ，feel you know feel。認真嘅，我係貪佢有洗衣機可以洗衫啦，有大雪櫃可以載宵夜同埋大量嘅酒，仲有個細廳仔可以夜晚吹下水傾下偈，而最緊要就係可以買海鮮打邊爐啊！至於去邊度買料呢？轉頭會帶大家去噶啦，真心超級推薦啊！而家首先帶大家先做一個簡單嘅 room tour 先。不如我哋講翻我哋點解會揀呢一間酒店式公寓先啦。哦，咁我哋其實就一直都冇住過酒店式公寓嘅，咁今次咧就試一試，因為今次個 trip 咧就比較長少少，咁所以咧我哋就需要洗下衫啊，嗰樣嘢啦，咁所以就想加嘅感覺咯。係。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咧就貪佢有洗衣機。冇錯。咁但係原來我哋嚟到咧係發覺冇嘅，有一嘢嘅。係領咗嘢嘅。其實佢樓下都係有啲入 con 嘅洗衫、洗衫房、係啦、洗衣房。係啦，我哋自己本身就諗住喺房入邊就方便啲，因為你洗衫咧就要落喺樓下等完之後又再翻上去，然後又要再等乾衣，咁就比較麻煩少少咯。其實你唔想同人哋 share 用洗衣機啊真，呢個你想自己嘅洗衣機，同埋我哋自己都想煮嘢食。啊，呢間就係我哋酒店啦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咁其實咧睇官網絡係嗱呢個。因為我估唔到佢嗰個 lobby 咁細，嗱個 lobby 就喺呢度，就係得咁多嘅啫，冇噶啦，其他。其實好多酒店都有噶啦，咁其實啲拖鞋啊、牙刷啊，嗱，手拖唔使帶啦，呢個係有嘅。然後咖啡啊，棉花棒、咖啡。但我覺得呢個要一讚啊，呢個係窩心㗎。係大型小朋友嘅拖鞋，咁都好正常啫，咁都得揀。重點之最啊，就係個洗衫房。其實唔好以為冇人洗衫喎，其實我哋都發覺咧，洗衫房係好爆嘅喎。好似好窩心，佢有個 Apps 咧，定有個 QR code 俾你 check 翻，係究竟有啲嗰部機係咩 search？係即係有冇敷啊，有冇成咧？有幾分鐘完咁，但係同埋咧，大家咧可以嚟兩樣嘢。因為我哋啲洗衣大家就知道啦，呢樣嘢咧其實好緊要嘅。第一咧，佢因為全部入 con 有得唱啦，呢樣嘢好簡單。咁呢啲都係其實相信都會有㗎，咁就要有啲洗衫嘅嘢咯。咁你可以自己買就得，喺呢度買。咩叫洗衫嘅嘢？洗衣液啊？洗衣液啦。劑紋。係。咁佢呢啲咪就係機鋪嗰啲咯。係啦。係咯，就係咁啦。欣賞下呢間酒店有咩設施啦。咁其實係冇設施嘅。睇官網咧，你會見到呢個庭園咧，其實好靚，但係事與願違啦，嚟到就一般般啦。嗱，就盡㗎啦。左手邊咧，大家見到就係食煙位啦。咁食煙位我唔出去啦，好鬼凍啊！lift 就都好寬敞嘅。嗰日夾埋6個喼4個人都冇問題。講好啦，我哋就住1101同1102，1102就我哋朋友住嘅，我哋就住1101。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呢啲樓梯啦。我以前讀書嘅時候住池袋咧，都係有呢咁嘅樓梯嘅。嗰陣時你睇日劇。係啊，即係嗰陣時我失戀咧。可能啊，拍過拖咩？冷消愁嗰啲咩？好哀傷咁樣，自己一罐揸住罐啤咁樣之後就喺度飲啊咁樣，好鬼通風嘅呢啲，紅紅聲啊夜晚。撞風添啊 ！dessert 唔使叫咁食。供 dessert，咁 dessert 下啦。好啦，發卡就，喂，啱做啊！
呢度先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啦，因為紅磡冼拿食飯時俾九叔對冧咗，現場錄音非常細聲啊，咁唯有九叔旁述介紹翻啦。我哋住嘅房型係公寓房，面積38平方米，挨近400尺左右啦。本身諗住爐頭下邊嘅位置呢會有部洗衣機嘅，但就領咗嘢啦。爐頭呢就用嚟煮宵夜啊，同埋打邊爐滾湯底嘅。仲有一樣嘢非常好噶，就係餐具方面係非常齊全。另一樣嘢就係我哋貪嘅雪櫃夠大啊，因為我哋宵夜同埋酒呢真係比較多嘅。咩話？酒好少？我哋都未買宵夜。呢個房型最主要係放一家大細入住嘅。畫面見到啦，一共有4張單人床嘅，咁我哋就好奢侈，用咗2張床嚟擺戰利品。喺我哋瞓嗰邊床呢，仲有一個特大衣櫃，方便你去掛衫啦。大家喺畫面都係睇到，打開道門呢，就已經打通另一間房噶啦。因為紅磡冼拿扯晒鼻鼾，咁我唔過去嘈住佢啦。九叔好人嚟噶嘛。嗱，咁toilet咧就馬桶一個啦，但係我唯獨係唔中意係咩咧？佢呢個馬桶就唔識自動開蓋嘅，要用手開，咁都係小問題嚟嘅啫。咁啊，大家見到我啦，咁升盤咯，一塊半身鏡，咁同埋廁所嘅。廁所有浴缸啦，可以浸浴啦，咁同埋上邊就已經俾咗我哋拎嚟晾衫啦。今晚我哋就諗住買嘢翻嚟打邊爐，咁就問酒店借咗個般爐煲，借煲翻嚟，今晚可以買餸。咁我哋咧就而家去買餸，今晚打邊爐啦。茶煲。唞完一輪之後咧，恢復翻少少咁多戰鬥力。係啊，仲係着緊。咁我哋就徒步行去裕途丁嘅一間賣新鮮海鮮嘅 supermarket。戰友們，呢個去咗全身麥沙田，抌低我哋120分鐘走咗去，之後嗰個翻房瞓，呢個翻咗房 hea。我係啦，我係唞啫，我冇瞓到。我呢邊真係小閒啫。哎呀，最想講翻嚟呢度食嘢啦！哇！呢一個街檔都幾有 feel 啊，坐晒出嚟咁樣，仲要咁早喎。呢度時間5點零，5點咋？5點都冇喎，好似。4點幾咁坐低食下小食。有一次我哋淺草嗰啲風格啦，淺草嗰啲屋企。其實我哋已經行咗一個地鐵站啦，呢個就係裕途丁站。我哋買餸打邊爐嘅目的地呢，就係裕途丁站旁邊嘅吉慈海鮮超市啦。呢間海鮮超市睇落去就的的色色，但係款式呢係非常之齊全嘅。最緊要係咩啊？價廉物美啊嘛！生蠔、象拔蚌、鮑魚，仲有大量嘅刺身任君選擇啊！咁不如睇下我哋今晚買乜餸啊！你見到啲蟹喐緊嘅真係。新鮮啊！呢排全蟹2500啫，抵啦，拆埋俾你。要幾多個啊？2個咯。2個。仲有1個咧，搭住。係啊，定係幾個買？2個一隻啦。2個先啦。多啲嘢買。係咯。點揀啊？要邊2隻？你揀啊。係，自己揀。呢個。呢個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呢盒嘢。阿婆，你做咩稱上頭望望啊？仲要有折啊？有7折喎。係啊，7000yen咋呢盤嘢？冇得 size。300幾乜食到你食到你嘔破啊！呢盤嘢。哇！海膽啊！哇！仲有啲迷你 size 喎。哇！你睇靚仔喎。哎，呢個嗱講明俾你聽啦。嗱，俄羅斯產嘅，全部俄羅斯產嘅，呢個加拿大，呢個咪本地嘢嚟㗎。嗱，有啲蟹腳啦，呢邊有啲嚟到買新鮮蟹啦，食雪蟹冇前途啦，我覺得嚟到呢度。10蚊咋嘛？我冇計錯啊！1000啫，50幾蚊。因為可以生食啊嘛。係啊，特大粒喎。哇！你 compare 隻手，有冇呢2粒？大到
哇！個天堂咁啊，我覺得呢一度，如果你中意食海哦，鮮咧，同刺身咧，打一個得唔呢得？度冇得輸啊！邊個咧？哦，呢個係。呢個係一個 wasabi 好出名嘅產地嚟嘅，哦，咁我哋買一支呢個啊？買啦！唔係，我哋頭先嗰個攬。你拎咗先啦，呢個大翻翻嚟啫。買呢個啊？定係買呢啲小啊？呢支都少㗎，佢個袋大啫。入邊有支嘅，哦，咁即係呢個好食係咪？係啊！哦，咁呢個好出名㗎呢個。哇，貴喎，啱喎，幾多錢啊？哇，好似墮係喎420 yen， 420 yen 一支 wasabi。哇，啱喎。呢個係咪咩啊？呢個係本地啊？呢個就河豚刺身，2000 yen 河豚刺身。嗰對唔係覺得個品嚟。嗱，呢一個就係原條好河豚，長期原產。啊，哇，超聚手呢個真係，啱啱去稱下，係喎，真係最嘅，係喎，對喎，係足料啊呢勁，都放雪櫃揾啲，知道，係啊，因為放雪櫃凍死佢哋㗎。個。係哦，即係而家生勾勾㗎，我哋。係啊，係啊，放雪櫃反而凍死佢哋。佢同你 say hi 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兩級溫你震咋嘛手？拍金信頂啦！拍金信你老豆啊！一日到一萬嘢。呢號咧佢就幫我哋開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食啦。咁但係今晚我哋其實而家已經成個籃都係嘢㗎啦，咁啊好犀利，海鮮餐又風風餐啦。而家咧師傅就幫我哋開緊呢個生蠔啦，今晚生蠔啊正啊，會識開嘅。到底我哋呢一餐咁豐富嘅海鮮餐買單幾錢呢？係28,000 yen 㗎，淨係海鮮。除咗海鮮，打得邊爐當然唔少得埋和牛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殺埋落去超市嗰度睇下買單要幾多錢先。係佢個 scale 好細啦，原來哇好大喎！呢個 supermarket 好似滿意喎，班友松板牛喎大隻。咁我哋叫咗呢款啦，即係 chapel 即係打邊爐用嘅呢款嘅松板牛啦。咁即係下邊最低呢款啦 ，sukiyaki 照殺照食啊！咁我哋燒咗照殺啊，照拎嚟打邊爐。當牛頸隻咁食喎。札幌大頭啊，呢個叫石手市口田產㗎，主要拎嚟做植物㗎呢啲菜。佢都幾大個上煲咁啊！呢邊可以咪肥啲啊？係咯，好似芽菜咧，肥芽菜係咪咁樣搣嚟㗎？唔搣啦係嘛？搣咪佢哋兩個搣啫嘛，唔搣啊，咁算啦，唔好食。大根就係呢隻買呢個同呢個有乜分別啊？紅心蘿蔔。原來佢真正嘅樣係咁樣。係喎，真係唔知你拍埋佢一齊啊！係咯，有時溫野菜又會有得食㗎香港。嗯，清臭咩？冇嗰啲草青味嘅。哦，咁就呢個咯，其實香港都應該係前面嗰個嚟㗎嘛，係咪？又係咯，呢個同咩？呢個我出餐㗎，都唔夠1萬 yen 咯，我估真係。真係啊！玩咗咁耐，冇1萬 yen 呢度，邊有可能啫？啲嘢飲200 yen 一支，一出嚟，其實就車站噶啦。其實呢個吉池咧喺車站隔離嘅咋，喺御徒町站隔離，前面就亞美橫丁啦，所以交通非常方便。 A few moments later。呢一個就係月前蟹。咁呢個月前蟹咧，佢有原隻賣嘅，咁我哋就懶啊，費事自己拆，整到好似香雙蟹咁樣咧，幾靚仔咯，望落去，顏色望落去就唔係話真係極度吸引嘅喎，認真講，顏色而言啊，但係可能食落去好食咧，轉頭咪知咯。哇，開殼開一半嘅啫喎，咁都幫你算係開口開得好好嘅，你好容易就可以拉開到個殼噶啦，但係就盡可能慢慢嚟陰力，唔好咁貪快。你睇啲蠔肉，嗱，蠔肉仲突緊熟，好鮮。大隻，幫你睇幾大隻？第一隻都咁鬼大隻嘅，哇！你睇隻蠔，大隻到。嗱，一拉一扯，搞掂㗎啦。就開蠔啦，呢度有4隻觀城蠔，係咁樣嘅，咁大隻。呢個鮑魚4720 yen，咁呢隻鮑魚
佢篤佢咧，佢仲係識喐㗎，仲有反應㗎。咁當然啦，佢都瀕死㗎啦，應該，但係其實係有反應嘅，係仲篤緊嘅隻鮑魚。手掌咁大隻，一隻手掌咁樣。呢個就係北海道產嘅帶子啦，就咁大隻嘅，都香港都食到嘅呢個 size。佢都算，但係平咯，你呢度買10零蚊隻，講緊。10零蚊隻啊？10零蚊隻啊！但係佢就唔幫你開嘅。如果你去啲大型高級啲嘅超市啊，講緊日本嘅超市嘅話咧，佢哋會幫你開埋作為刺身嘅，會收加工費。咁但係我哋呢啲慳皮嘛，慳皮咪自己開咯。咁自己開啊，一定冇出邊師傅開得咁靚㗎啦。咁一開完一隻扇貝就咁啦。我就用啲普通刀仔得㗎啦，用啲普通餐刀啊，係嘛？係啊，餐刀。普通餐刀仔嘅話都夠㗎。咁提醒翻，因為呢啲殼咧其實都利嘅。如果經驗唔多，你就最好戴手套，因為小心翼翼咁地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就成手都斷晒啦，係咪先？見到啦，我還未開始已經爆光啦。好，今日我哋4人份量嘅扇貝，唔係喎，帆立貝喎，亦叫一本就係呢個本象拔蚌，1000yen 84蚊。另外就2條白嘅象拔蚌，一份85蚊，都差唔多呢個價錢。咁樣大概80蚊港紙到你就買到啦。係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白象拔蚌都好食，我覺得個白象拔蚌都好食。好食，係白象都好食。松板啊，你黑全慢慢食，落窩心嘅喎。佢貨你 sukiyaki 咧，俾埋2粒起喎，嗰啲油嚟喎，牛嗰啲油嚟喎。係啊，松板牛髀肉呢個就真係正宗沙煲，但係我哋好撚串嘅。呢啲 sukiyaki 你打邊爐？肥仔話要用咩當係牛頸脊咁食喎？呢個松板牛燒肉。哇，兩煲咁大，好犀利啊！呢個成煲咁大。所以有時住 service apartment 就佢哋講嘅好處咯，就可以自己買嘢翻嚟，可以自己處理。開心事嚟嘅，一班朋友自己食飯或者一家人自己咁樣喺屋企自己整咧，咁絕對開心啦！你睇下，同埋平咯。你邊人飲酒咁樣飲咧？5%之後飲成，之後3%。